好快嚟到我哋旅程嘅最後一日，時間係9月9號2024，足足2個禮拜嘅旅程，好快就要結束啦。今朝喺酒店食一個豐富嘅自助早餐，終於落雨，仲好大雨。Burns 今朝好大雨，我哋依然繼續我哋嘅行程，去咗一個叫做 Goulden Park 喺 Burns 市郊一個公園，乘搭吊車上到山頂。可惜乜嘢都閂晒。本來諗住玩呢個上滑梯，而家人都唔多過，因為大雨嘅關係呢，唯有散下步咯。公園四周好大霧，雨勢慢咗少少，但係好在唔係好大。望返落嚟 Burns 市中心，煙霧彌漫，仲睇到少少。圍咗個公園行咗一轉，都見唔到2-3個人，好似成個公園係你嘅咁，感覺都好舒服。綠草如茵，行咗一陣，雲霧開始散去，雨勢都減弱咗啦。可惜個滑梯今日都唔會再開返。本來嗰個滑梯係可以從山頂上到落去山腳，唯有四圍行下啦。嚟咗瑞士第14日，足足2個禮拜，好攰。今天可以輕鬆一下啦，一早嚟到公園行下，吸下新鮮空氣，準備我哋聽日嘅回程飛機。搭返吊車落去山腳，呢一程吊車大概係10分鐘，來回都好似見唔到人。落到山腳買啲 grocery， 搭返佢哋當地嘅 streetcar 輕軌電車，返市區我哋去Einstein House 參觀。Einstein House 有一部分係唔俾攝影嘅，咁我哋唯有偷偷地影少少。不過有一部分係准許攝影嘅，睇到愛因斯坦年輕嘅相片啦，用具啦，呢度寫佢年輕嘅時候嘅學業麻麻地嘅啫噃，所以大家如果學業麻麻地嘅唔好灰心。從愛因斯坦 Einstein House 望返落去嘅景色，佢就係住喺呢一條石板街兩邊嘅住宅㗎喇，地方唔係好大。
依然保存得好好。Burns 兩旁沿住河流，跟住我哋去咗 Bears Park， 見到自由自在嘅熊人，都好大隻嘅。我哋就喺上邊見到，離開 Bears Park 不遠嘅係 Rose Park， 但係可能季節關係見唔到 Rose。呢度係 Burns 嘅火車站，喺我哋嘅酒店屋頂層望返落去 Burns。跟住當晚我哋再欣賞一次 Burns 夜景。遠處嘅教堂，夜晚遊人都唔多。一個美麗嘅晚上，我哋再去大鐘樓，結束我哋呢一次瑞士嘅旅程。9月10號2024，我哋離開蘇黎世，離開之前買啲手信朱古力。Migros 係佢哋數得數二嘅超市，可能唔係旺季，機場唔係好多人，好快我哋就可以入閘，嚟到登機 security 嘅 area， 喺 launch 食咗一餐先，然之後再上機，就結束我哋今次2個禮拜瑞士之旅啦。多謝大家收睇，下次旅程再見。